咁咧佢裏邊咧係一個好有人氣嘅鋪頭啦，因為咧附近咧都係一個商業區嚟嘅。咁而家我哋車搭咗一個一般食飯時間等位咧就等15至30分鐘嘅。呢一個蛋卷咧係超級出名嘅，所以咧我特登咧就嚟排隊啦，食佢呢個蛋卷，咁咧就真係好好食啊，好食！